我想問你今日返學開唔開心啊？開心啊！咁你有玩過啲乜嘢呢？玩上車，車車㗎。仲有上滑梯車車啊？咁有冇爬樓梯啊？有啊。有啊，咁今日 Miss 同你講過啲乜嘢呢？講影到字。有冇唱 Any Apple 啊？有啊，自己有食蛋糕啊。有食蛋糕啊？咁好唔好食先？好食嘅。乜嘢味㗎？蛋糕。係雲呢定朱古力味啊？蛋糕。檸檬味？蛋糕。蛋糕啊？咁啊好好味咯！咁有冇留俾我啊？有啊。喺邊啊？喺學校係咪啊？學校啊。哦，咁學校有啲咩朋友仔呢？一字